大家好，今日要講嘅係二號位嘅攔網。對副攻嚟講，拍二號位攔網亦真係要攔截對面4號位嘅進攻。咁呢條片就會用翻2種移動攔網嘅步伐去同大家講下點樣拍2號位嘅攔網。以我個人習慣嚟講，喺對方有副攻掩護嘅情況下，我大多數會用合併步攔網去攔兩邊嘅邊攻，因為作為副攻一定要跟咗對面3號位嘅進攻先。如果佢只係攞嚟掩護，咁我哋先會再拍兩邊嘅攔網。咁我哋再睇多次呢一球啦。咁首先我會留意副攻嘅助跑方向，然之後正對住佢準備起跳，然之後喺二傳手升咗個波俾4號位之後，我哋就要即刻判斷到呢球波嘅落點。咁可以見到二傳手升短咗呢球波同隨手做咗個戰術配合嘅。咁我喺判斷咗落點之後，就即刻做咗個短嘅合併步，然後起跳攔網。咁另外我哋拍兩邊攔網都有啲重點嘅，最緊要嘅就係拍齊個攔網啦。咁見到呢一球我哋要移動嘅距離比較遠啦，但係我淨係用咗一次合併步，所以我哋同另外一位攔網手中間就會出現咗一條罅，好容易會被對手喺我哋中間打穿。雖然呢球最尾都係有效攔網嚟嘅，但係我哋喺同樣嘅情況應該試下用2次合併步或者1次交叉步去延長我哋移動攔網嘅距離，咁先可以令到個攔網拍得更齊。咁交叉步嚟講呢，佢嘅移動速度相比起合併步會慢少少。而用交叉步但係成日追唔切兩邊攔網嘅同學可以試下喺對方冇副攻掩護嘅情況下先至再用交叉步攔網。咁交叉步同合併步唔同嘅地方就係交叉步過程中會有轉身啦，咁所以我哋就要確保喺空中嘅時候，我哋同另外一位攔網手都係正對住張網嘅。咁如果墊波嘅時候唔係正對住張網，就會有可能俾人打足手出界啦。就好似呢球咁，我隻手喺墊波嘅時候，我個身仲有少少微微向住牆外面，未完全正對翻張網，所以呢球波就攔唔翻去對面牆度啦。所以對交叉步嚟講，喺空中時候嘅身向係一個比較值得留意嘅重點。咁無論係用合併步定係交叉步拍2號位攔網，都要同另外一位攔網手拍齊，咁先至係一個好嘅雙人攔網。